好耐冇見你哋而家搭緊呢個機場快線去機場。自家航空区332號、國泰航空6320號、夏威夷航空511號前往東京羽田机场。今次第一次坐日航 JL 嗰啲嘢。Oh my god！ 我停咗喺度啦，頭先速度唔夠快，就係要自己喐。佢啲雪道唔係多之餘咧，仲要佢 lift 同 lift 之間咧，有好多位係要行過去先到到，同埋呢個場都有好多係太平啊，咁咧 snowboard 嘅話咧就喐唔係好到，咁好多時我都要除板先行到過。咁如果要求唔係好高，可以淨係諗住嚟玩2-3日嘅話咧，或者1-2日嘅話咧，咁呢個場都 OK 嘅。最主要係方便啦，因為喺酒店一出嚟就得啦。好啦，咁就好攰，滑完雪，咁就返咗酒店沖咗涼啦。咁咧我原來先知道咧，而家呢一個咧好旺旺集團收購咗嗰啲酒店位，咁所以咧我都得旺旺嘅咁走啦。仲有喺房咧，佢都俾咗個旺來蘇。咁呢個就係1樓 reception 啦 ，check in 嘅地方。咁嗰邊有間鋪頭賣少少嘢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滑雪個場個圖啦。係啦。咁因為佢就係即係 ski out 嗰啲啦，咁所以就一出去就係個雪場。咁酒店裏邊其實都冇乜設施，咁呢度有個 game 喎，咁我入去睇一睇，一啲超舊嘅公仔機同埋遊戲機，有桌球，哇好大雪啊，仲係。咁有啲唔知咩嘅遊戲機啦，咁啊得2部開着咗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，我又唔知點解咧，我訂嗰陣時咧，佢又唔係啲一撲兩食，通常我訂嗰啲都係包早餐晚餐啦，咁應該就冇包。
咁但係咧就應該有啲人係用晚餐嘅，咁但係我嚟 check in 嘅時候問佢有冇得加晚餐，佢又話冇，咁所以咧好麻煩，就要自己帶埋嘅時候。咁呢度仲有個卡拉 OK 房，咁呢度有個打乒乓波嘅房，咁呢啲都係要再俾錢自費嘅。咁佢啲房就都係比較舊啦，仲係用緊呢一嚿好大嚿亞加力膠嘅鎖匙扣住條鎖匙嗰啲 key。咁一陣咧，尋日就去咗 B1 嘅呢個大浴場，咁喺2樓都仲有一個嘅，咁一陣間就會試一試呢個啦。啊，仲有好在就係佢有呢個無料送型嘅巴士，去翻呢個月後湯澤嘅。OK， 咁喺度玩咗2日啦。時間唔係好多，咁而家 check out 啦。湯澤park。咁睇翻幾錢咧？我租嘢嗰度咧，一個人其實都係5000 yen 租咗2晚。咁跟住個 lift 券嗰度咧，佢嗰啲 discount 我哋就係3000 yen 都有嘅，咁所以都價錢都幾唔錯。咁而家就等緊，佢亦都有免費嘅接駁巴士啦，咁就出翻去湯澤嗰個。咁頭先就坐咗酒店嘅 free shuttle 嚟個車站，哇！超大雪，好勁啊！今次真係。原來加拿大除咗搭 JR 去到加拿門口，都有 shuttle 喺度。加拿黐住幾個山咧，就呢個高原啦，加拿同埋石大遠山。哇！係咪癲咗？係咪癲咗？做乜咁多人嚟滑雪？買呢個新幹線車飛出翻去，勁多人排隊。好彩我哋已經買來回飛，不過咧就未夠鐘做車飛晏少少先出發。我仲想問下有冇得改車飛，但係應該排到咁。咁頭先咧就問咗站長咧，咁我張飛就係排到2點幾，而家咧其實真係11點啫。咁我問佢可唔可以改早啲啦，佢話得嘅，可以改一時唔使錢。咁但係咧就自己都要去嗰部機度改。係嗰部機咧就而家排晒長龍啦，咁就食嘢嗰啲餐廳都排晒長龍啦，唔知咩事，好誇張。但係今次啦，應該係咁疫情幾年冇滑雪，咁今次大嶼山好似多人都好多喎，以前幾年前嚟嘅時候係冇咁誇張。咁最後想講翻點解會揀咗Utawa Park呢間酒店啦，咁純粹就係因為其他酒店係 full 晒，我完全 book 唔到。咁啊，今次亦都冇去到加拿或者石大遠山嘅。咁啊，不過翻嚟睇翻啲相，原來喺加拿嗰邊咧排隊排到咁樣喎。咁啊，所以都其實好好彩。雖然Utawa Park比較細啦，但係我起碼唔使排隊先啦。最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咁啊，中意條片嘅話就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